6:09，繼續翻到嚟我哋嘅環看今天啊！直播室面有 Jackie 文子琪啦，同埋有艾力喺度嘅。係啦，今日我哋嘅主題就講下啲男神乜乜乜啊，女神乜乜乜啦。因為其實就講起即係近排咧就喺網絡上面有一個嘅短片啊，講到呢女生們究竟嘅擇偶條件又好啦，講到心目中嘅男神們係咪真係高富帥咧？而男生就真係揀白富美咧？咁我哋呢個時候都可以揾啲專家嚟同我哋傾偈啊！我諗佢咧就唔敢自認專家，但係佢咧經常喺節目裏面同大家分享好多即係愛情上面啦，俾男仔俾女仔嘅 tips 嘅。喺我哋數碼音樂台嗰邊啦，有呢個愛情三缺一嘅主持啊 DC，Hello， DC， 我哋又傾偈啦，又要請教你啦 ，Hello Jackie。喂嗱，我想先問下你先，你有睇到網上面瘋傳嗰條片啦，係咪？一定有啦，一定有啦。你又點樣睇？其實而家即係佢嘅真實性係高唔高先？你又覺得即係係咪真係可以咁樣跑票法，同埋即係本身喺聽嗰個未見樣之前嗰啲嘅反應係都真實嘅嘛？其實兩個反應我都睇咗嘅，其實兩個反應咧係好真實嘅。點解咁真實咧？就臨尾佢咪走晒去大佬個仔嗰度嘅。咁其實睇完之後咧，咁我會有一個感覺嘅，即係聽佢講嘅嘢咧，其實佢講得好啱嘅。譬如佢話講話月尾如果冇錢嘅時候食飯咁點算咧？咁啲女仔就話問兩個男仔啦，一個男神啦，一個就係大佬個仔啦。咁我問佢哋，究竟你哋會點樣㗎？咁佢話慳啲使啦，食啲。一個就話靚仔啲嗰個後生啲個遊學收咧，咁佢就話100蚊唔係問題，平時我食嗰啲嘢都唔會過100蚊嘅。佢話係啦，咁但係反而你即係調翻轉大佬個仔就答佢話冇啊，其實兩個人100蚊咪煮飯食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反而係最後係雖然佢有錢，咁大家即係錢一定好吸引啦，會行晒過去啦。咁但係佢講嘢嘅對答亦都係有文有路喎，即係真係俾到個感覺係喂呢個人有感覺喎，即係講嘢説話係得嘅喎，而佢講嘅諗法，佢嘅思想係 work 嘅喎，咁所以綜合翻佢又叻，即係個樣又唔差啦，又有錢啦，講嘢對答又 OK 嘅時候，咁嗰班女仔轉態，咁 to be fair，其實我覺得係合理嘅喎呢件事。咁但係當然你即係報道一定係標榜一啲喂有錢啊港女啊咁，但係其實即係我覺得。即係男女去睇 fair 啲嚟講，即係都係一個叫做咩全套，即係會係一個成個 package。佢哋話都係真係話成個 package 好似呢一邊好啲。佢話咧其實兩個都係唔同嘅靚仔嚟嘅，一個就真係成熟老練一啲，咁啊另外嗰個就係年輕啲啦，係咯。係啊，嗱，不如問翻阿 Jackie 啊，如果兩個男仔，你會揀邊個？你會揀個成熟穩重，定係仲係奮鬥中未知自己個方向性，追緊夢嘅，係同你講夢想嘅人咧？我會投白票，好似佢咁咯。佢話冇一個可以代表到我嘅男神，仲有我投白票咁樣。係。而家普遍嘅女士啊，佢哋嗱，你平時無論做節目啊，你嘅聽眾好啊，或者你嘅學生都好啦，佢哋有冇話會俾你知道佢想過嚟去請教你啦？我去想點樣認識到邊一種類型嘅男士咧，係最吃香嘅咧？最吃香啊，其實應該咁講啊，即係譬如你即係講真，愛情就唔係一定要講錢嘅。咁但係首先一樣嘢最主要就係。你作為一個男士，究竟你可唔可以俾到個女仔知道你係一個即係你雖然係有夢想啦，但係你會唔會係真係去做啊？定係得把口啊？即係我覺得有時男仔去吸引個女仔，唔一定係講錢講條件嘅，但係反而係你係可能係而家係一隻仙股。咁但係佢睇到你話有潛質嘅喎，其實第時可能會爆升好多嘅喎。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最主要吸引女仔嘅一個元素咯。即係譬如可能你話你好有夢想嘅，但係原來你每日都淨係 hea 喺屋企打機嘅，咁唔會做任何嘢去為咗你將來嘅目標去奮鬥嘅。咁呢啲就真係爭啲嘅。但係如果你話正常女仔，譬如可能問下 Jackie 啊，嗱。譬如一個男仔，佢而家未得嘅，但係你見到佢好投入佢個工作，好認真。佢可能未必係好有錢，但係佢好有嗰種
動力，好有嗰種 passion， 係你每一日你見到佢都係為咗自己嘅目標而去做嘅，同埋最主要就係佢會為咗，即係佢會俾到一啲教育到啲即係嘅嘢你嘅時候，你就應該會中意呢啲男仔多啲噶嘛。就係假設佢冇錢啊，係嘅，咁同埋可能都站於我個立場係，可能我仲係叫做年青少少啦，係咁我會覺得可能會唔會係踏入咗某一個年齡層或者某個階段，或者可能真係事業去到都叫幾成功嘅女士們，佢哋個要求真係會高好多咧。即係話可能你嘅收入要有幾多啊？你平時嘅興趣係咪一啲比較高質素啊、健康啲嘅興趣，而唔係就係話我陪你追夢咁簡單咯。係啊，你睇到佢嗰個即係嗰個遊戲啊，即係其實原本係即係有兩個女仔係一直都係喺個簾遮住嘅時候咧，就係會選擇呢個大佬個仔噶嘛。係，因為聽咗佢淨係純粹聽佢嘅對答，但係相反一啲比較年輕啲嘅女仔咧，就會揀呢個遊學手嗰邊噶嘛。咁點解會係一啲上咗年紀啲嘅女仔會企喺嗰邊咧？因為佢哋經歷咗。跌得耐咗，即係等於而家嘅可能後生啲嘅女仔，即係唔好話以前啊，而家唔好話淨係而家，以前嗰啲後生啲嘅女仔都係一樣㗎。佢哋即係譬如可能後生嘅時候追求咩？可能一個學長籃球隊嘅，佢好靚仔、好英俊瀟灑嘅，佢一定係會睇呢啲先嘅。咁但係當你去到即係年紀有翻咁上下經歷嘅時候，你再會揀嘅時候，你一定係揀一個思想比較成熟啊，貼近呢個社會現實啊，或者甚至乎佢物質上可以 fulfill 到你即係真係嘅需要啊，唔使真係話月尾要得翻100蚊去食飯嗰啲咯。其實咧，今次喺成個即係遊戲裏面咧，大家男女雙方嘅對話咧，我睇到一點啊，其實某程度上咪反映到而家社會啦嗱。個標籤成日話女士可能挨近30歲咧，就標籤咗做中女啦。30歲未養頭家咧就出事啦。因為咧，你頭先話阿游學修去追夢嗰 part 咧，其實我見現場嘅女士冇人反對過你追夢嘅決心㗎。係啊，所以純粹就係話，但係你而家呢個年紀，你仲係掛住追夢嘅時候，你幾時會同我結婚啊？係即係其實當男方追夢嘅時候，我唔否認呢件事好事嚟，有夢想係好嘅，但係我都要結婚㗎。係，即係女生就會係以一個結婚為成家立室嘅嗰樣有一個前提咯。佢就覺得如果你同我走落去啦，如果你係即係一個進入咗30歲之後，會自自然然就會去諗咗呢一步咧，會唔會就係？啱㗎，因為譬如你話佢因為始終佢都係仲係後生，25歲啫嘛，游學修。咁你真係5年。5年要準備結婚，即係我自己結咗婚啦，過來人啦。咁你結婚最少你都要使幾廿萬嘅，應該咁講啊。大部分即係而家好興嗰啲旅行結婚，但係其實即係講真，作為女人嘅，可能 Jackie 我唔知你年青一代係點樣啦。但係作為我自己身邊好多女仔朋友都會覺得，其實婚禮一生人一次，佢好希望真係搞個婚禮。但係咁講，如果你用5年時間又要去買樓啦，頭先即係佢嗰個訪問入邊，佢個遊戲入邊又涉及買樓啦。買樓啊，結婚啊呢啲嘢，其實買樓同結婚，你基本上係真係即係唔係講得少噶嘛？呢個價錢對於一般即係我哋呢啲普通人嚟講，係咪先？咁所以佢哋會睇就係話原來即係佢哋會寧願會揀一個大年紀啲嘅嚟去 fulfill 到佢有樓啊先結婚呢啲咁嘅即係選擇。但係其實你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其實嗰班女仔其實又好慘喎，嗰個範圍好窄喎，係咪先？通常都係咁講，好嘢一早已經俾人 mark 實咗噶嘛，即係啲好嘅男士通常都一早俾人 mark 實咗。咁但係嗰班 young 嘅，你又覺得哇5年你得唔得㗎？未踏實啊！俾到5年青春你係啦，咁女仔嘅青春有限啲㗎嘛。咁如果5年內你唔得嘅時候，唔通我先轉態咩？咁如果佢先轉態，但係佢年輕嘅時候已經過咗啦，變咗可能你所講嘅中女啦。咁佢咪會覺得哇，係再細啲咯，即係再細啲咯。咁所以呢個係有啲即係難度㗎。如果你話啲即係以呢個年輕啊或者。俾唔俾佢追夢呢樣嘢？因為你要個男仔真係5年內追到一個夢想，其實係真係吃力嘅。因為好多女仔都唔會想話真係過咗30歲之後先結婚啦，係咪先？即係當然而家呢個社會冇辦法，但係其實好多時候一個女仔佢想去揾一個男仔，佢未必係佢要㗎，可能係屋企人。可
可能係女方嘅家長咧，女方嘅家長話：喂，你男朋友冇樓嘅喎，因為活生生有幾個例子喺我身邊發生。即係有幾個朋友啦，佢之前係即係同個女仔拍得好甜蜜，好 sweet 嘅。即係基本上我哋過時過節咧倒數啊，去旅行啊，都一齊玩得好開心嘅。原本佢屋企有屋嘅，屋企都幾有錢嘅。咁但係前排啦，即係佢爹哋嘅，即係個朋友個男仔朋友啦，佢爹哋嘅公司有啲問題啦，跟住佢咧就要賣咗佢自己住嗰層樓，咁變咗要租樓住，咁又睇到個樓價又跌啦，將會跌啦，咁喺即係早半年前佢就放咗，咁而套錢去擺落去公司嗰度，但係現實嘅又發現咗咩咧？就突然間有個即係佢個女朋友原本都拍咗2-3年拖，好恩愛嘅，因為佢屋企買一層樓，佢哋個女仔又諗住會結婚嘅，咁而呢個男仔買一層樓，屋企冇樓，變咗租樓嘅時候咧，呢個女仔就即刻就揾咗第二個，同埋同佢分咗手。哎呀，係真唔真係實喎？係啊。咁但係啦，即係可能無可厚非嘅，可能女性真係經常即係傳統嚟講啦，都係可能係被男生照顧啊，所以佢哋喺擇偶嘅時候，佢哋都會覺得啊，可能如果你嘅財務狀況係比較穩定一啲，當然會加分啦。咁但係睇翻男性啦，男性係咪又真係完全可以唔使理女生嘅財政狀況咧？嗱，其實咁講啊，好 fair 嘅，我又唔可以話代晒男仔講嘅。其實男女都係一樣嘅，男人睇女仔都會睇下個樣啊、身材啊、外貌啊、學歷啊，係咪？咁但係女仔睇你就睇你，即係簡單啲，有冇將來啊，會唔會同你結婚啊，對你專唔專一啊？其實都係一樣㗎，只不過大家男同女要嘅嘢係唔同嘅啫。咁但係你話調翻轉頭先嗰個問題就係話你問嗰個女仔係。即係咪即係可以嗱？女仔就睇男生咧，就通常就喺睇財富方面啦。咁男生咧，其實真係冇咁睇內涵嘅。其實你個樣可能合格或者係符合佢自己本身啦，可能有少少女神嘅 checklist 啊，中幾樣都覺得好開心噶，咁樣咧。係啊，男仔其實好簡單嘅。男仔其實可能真係見到個女仔靚樣就 O K 嘅。咁男仔都想照顧對方嗰個嘛就。係啊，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結婚咧，其實好多男仔我即係都問過幾百個男仔嘅意見啦。即係佢哋揀女仔去到真係揀結婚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都係會揀一個學歷可能好啲嘅。因為佢哋會諗將來好遠就係自己要學家庭教育，可能就係話你個老婆個學歷好啲，咁你可以照顧到第時嘅小朋友，冇咁多拗撬，或者佢知書識禮啲。咁好多時候你知香港地啦，好多時候都會用呢個學歷嚟界定你得同唔得噶嘛。因為呢個唔係我講嘅，係呢個社會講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候你即係可能作為女仔嘅，未必一定要話好即係好扮到好靚，成日都着到好打扮咁樣。但係反而我覺得真係揀到去到結婚啊，去到婚姻呢方面，其實雙方都要去付啲即係努力咯。即係可能年輕嘅你，可能你係年輕嘅聽眾，你可能聽到真係你可能未必話我未必個個都生到好靚，個個都 artist 咁樣嘅。但係讀書方面就可能係個過程令到你説話談吐。反而我睇嗰個大佬個仔，其實佢雖然有錢，但係佢有錢得嚟，佢講嘢嘅談吐，佢嘅思想嘅嘢係真係會係啊，俾到個女仔個感覺好有安全感，好 safe 㗎。即係好多時候一個女仔話點解會中意個男仔，其實佢通常都係一個即係話 feeling 啊，譬如係咪？你中意一個男仔係咪 feeling 先？係講 feel 㗎嘛，成日話講 feel 㗎嘛，係咪？咁但係點樣可以有 feel 呢樣嘢咧？其實就係話好多時候睇一個男仔，佢能夠俾到啲乜嘢嚟？俾到可能物質嘅條件啦，物質嘅條件其實好簡單嘅，但係物質嘅條件未必係愛情嘅全部咯。因為你物質嘅條件其實已經可以減咗你基本需要，你唔使咁辛苦啦，你可以去玩食好啦、住好啦，呢啲係其實係好個個人都想要嘅嘢嚟嘅。咁但係再落去嘅時候，揀呢個男仔其實講 feel 咩係嗰啲 feel， 其實應該都冇乜女仔去答到。總之啱眼緣啦，即答啲嘢好行嘅。但係其實女仔真係中意嘅男仔，其實就係俾到嗰種緊張啊，俾到嗰種開心啊，氹到佢過癮啊，呢種就係女仔基本上真正想要嘅嘢。你知換轉男仔係可以自製啲 feel 出嚟俾女仔去感受嘅喎。絕對可以㗎，譬如你男仔啦，你可能你去約會嘅時候啊，你可能你俾即係做多啲同個女仔佢未做過嘅驚喜，譬如可能好簡單啦，你去即係約個女仔嘅時候，好多時候咧
一般嘅男仔啊，香港嘅男仔咧，好多時候叫個女仔就係行街食飯睇戲，其實冇溝通㗎。你譬如你睇戲咁樣，你冇溝通㗎嘛？你大家睇緊戲唔通傾偈咩？唔會㗎嘛。咁但係好多時候，如果你約個女仔，你想令到佢係喺嗰個約會嘅過程開心啲，你可能轉多幾次場，可能你睇完，可能倒數完，咁你又飲杯嘢。飲杯嘢之後咧，又傾下偈，跟住咧就可能去下海邊咁樣去，即係再吹下風，跟住又影下相，唔同嘅節奏，甚至乎你日頭嘅活動可能踩下單車，放下風箏，撐下船仔，之後再食個糖水。咁其實一日內即係做到營造到嗰個感覺係好似去緊旅行咁 relax，即係有晒計劃嘅。係啊，其實你女仔翻到屋企嘅時候，一定會睇下嗰一日嘅相噶嘛，回味嘅嘢多啲啦。一定會回味噶嘛，咁但係回味嘅過程中，女仔就會覺得咦，同呢個男仔幾有意思喎，幾得意喎，唔係好似普通男仔上嚟食餐飯又冇咩話題咁。但係你反而就係話啲男仔要爭氣啦，即係你可能你講嘢嘅時候，你可能多啲睇聽唔同嘅電台節目啦，尤其是我哋新食咁多好嘅節目，你可以抄啲唔同嘅主持，佢哋其實一定揾好多資料噶嘛，佢哋揾資料先至講到嗰句對白出嚟噶嘛。咁你用佢哋講嘅嘢，因為其實而家好多人都唔睇書，甚至乎唔去揾資料，唔去睇報紙，唔去睇資訊嘅時候，你攞咗呢啲咁嘅題材，你同個女仔傾嘅時候，譬如就算係今日嘅 topic， 大佬個仔同埋呢個遊學收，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 topic 去令到個女仔你可以知道佢嘅價值觀，而你知道佢價值觀嘅時候，你咪可以知道佢要啲乜嘢咯，即係其實係相對咯。好啦，好咁啊，唔該晒啲先。不過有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嗱，你又覺得真係啦，大家心目中嘅男神好啦，女神好，同自己真正喺旁邊自己嗰個伴侶，係咪真係其實係現實同理想係爭好遠嘅咧？一定會。咁應該嗱，現實同理想咧，應該係真係爭好遠嘅，因為現實同理想，即係你一個人未必有完美嘅，但係最緊要即係喺愛情方面咧，即係我覺得最主要就係你揾唔揾到一個係你真係知道你自己要乜嘅時候。其實頭先即係頭先講話年輕女仔同年紀大嘅女仔，年輕嘅男仔同年長嘅男仔其實要嘅嘢都唔同。其實每個階段咧，你要嘅嘢咧都係唔同嘅。譬如你可能後生啲嘅時候，淨係睇樣嘅外貌嘅啫，男仔女仔都係㗎。去到中間嘅就講能力，或者講佢有冇家底，再落嚟嘅時候講佢有冇夢想，仲會唔會好積極？咁呢啲都係一啲活生生嘅事實，只不過係話你最主要嘅時候揀伴侶，去到真係談婚論嫁嘅拍拖，我成日都講啦，你可以即係大方啲試多啲唔同嘅嘢，但係去到真係要揀一個嘅時候，都唔希望你離婚㗎。咁你就要知道自己究竟了解你自己要啲乜嘢啦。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講係愛係一塊鏡咁樣嘅，愛一個人同時睇清楚自己要啲乜嘢，唔好去到揀咗 make 咗個 decision 之後先至嚟後悔。咁既然如果揀咗嘅時候，嗱，如果你真係可能你聽眾你聽到揀咗啦，咁揀咗點算啊？揀咗其實人係有得改變嘅，即係你可以傾多啲，嘗試多啲，用個心去講下大家嘅價值觀啊，點樣成上啊。即係其實我嗰個訪問入邊都有講話，一個女仔而家成日都講政治啦，香港地，咁講政治，大家唔同意見就要分開，其實唔係咯，係啊，其實就唔應該係咁樣咯，反而係真係大家尊重翻去溝通咁樣，係啊，即係譬如好似宗教咁啫嘛，你可以信耶穌，佢可能信佛，咁但係其實唔代表兩個宗教就唔可以結婚噶嘛，即係我覺得係呢樣嘢咯，反而係呢樣嘢大家聽完可能呢個即係嘅。睇完呢個嘅訪問嘅時候，或者呢個遊戲嘅時候，你去真係諗一諗，其實你內心要一個乜嘢嘅人先至配合到你咯。其實最重要就係睇下自己，你想要一個咩人，你想要啲咩生活。你即係當然最好嘅時候，你梗係希望個老婆係可以陪你捱㗎啦，係咪先？但係如果佢捱唔到，你夾硬逼佢捱，最後都係會拜拜㗎嘛。好啦，明白，非常唔該晒 DC， 係啊，即係大家諗人時候諗埋自己，係啦。OK， thank you， 下次再傾。